歡迎翻嚟深夜睇波團啊！繼續有我卡士威帶嚟過一周車路士嘅資訊嘅。錄影嘅時間呢，喺星期一3月10號嘅。咁呢120年前嘅今日呢，車路士嘅球會呢就正式喺倫敦嘅成立。咁啊，睇翻呢個維基嘅資料呢，其實呢成立嘅地方呢，其實只係我哋而家史丹福橋球場正門對面，以前係一間小型嘅酒吧 Racing Sun 度嘅。咁啊，過咗120年嘅今日，咁啊由一間倫敦嘅球會，咁啊一路攀升到去成為呢個歐洲嘅頂峰啦。咁雖然咧近呢幾季個成績就似乎都麻麻地，咁但係咧我哋翻去呢個歐洲之巔嘅目標咧，始終都係冇變嘅。咁我哋可以所以繼續去期待我哋可以再創高峰嘅時候嘅。咁啊，同樣咧。今個禮拜咁啊，亦都係呢個創會120週年嘅慶祝嘅日子啦。咁所以啦，其實成個禮拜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慶祝活動嘅。咁啊，只不過啦，慶祝活動之前咧，唔該贏咗波先。咁啊，輸波嚟慶祝咧，咁啊好鬼冇樣嘢。咁啊，所以啦，上個禮拜咧，我哋踢咗2場波。咁啊，由呢個賽果嚟睇咧，我哋2場都係贏波嘅。咁啊，都叫做至少啦，唔會搞串個 party， 我哋可以贏波慶祝我哋120週年嘅會慶嘅。咁啊，之不過啦，其實如果睇翻2場波嘅詳細嘅情況咧，好老實講句啦，我哋都仲係好多混亂嘅狀況嘅。咁啊，之不過只係因為對手嘅能力嘅所限咧，咁啊令到我哋可以贏波而回。咁啊，只能夠講句暫時都仲係一個比較上混亂啲嘅狀態嘅。咁啊，無論係我哋自己嘅一隊成員又好啦，又或者係我哋今季英超嘅狀況啦，甚至係其實成個歐洲賽嘅大環境都係今季都係比較混亂嘅。咁啊，所以啦，咁啊，我哋先翻去睇翻我哋上個禮拜踢咗2場波。咁啊，週中咁啊作下呢個丹麥嘅哥本哈根踢呢個議會杯嘅淘汰賽首回合嘅。咁啊，週末啦，咁啊啱啱星期日，咁啊我哋翻去史丹福橋主場，咁啊迎戰呢個榜尾分子嘅李斯特城。咁啊2場波咧都係贏波而回，咁啊都算係唔錯啦。我哋先翻去週中作客呢個哥本哈根嘅議會杯賽事嘅。咁啊正選出嚟嘅時候咧，咁啊其實都幾多車迷譁然嘅。咁因為咧基本上咧就叫做半隊嘅主力嘅啫，只係咁譬如話啦，我哋嘅正選嘅安素法蘭迪斯啦、帕杜尼圖啦、高維啦，咁啊呢啲咧全部都係擺喺呢個後備席上面嘅。咁啊古古里拉亦都係啦。咁啊我哋睇咗呢個咁嘅後備席嘅時候，咁啊死啦！咁我哋正選擺個咩人出嚟咧？咁樣，咁啊山提士咁啊暫時咁啊叫做被貶落去呢個成為呢個杯賽嘅門將。咁啊所以啊今場呢個議會杯咧就山提士正選把關嘅。咁啊中堅位置啦，咁啊冇高維，咁啊科芬拿又未出得嘅時候，咁點算咧？好在我哋嘅巴迪亞斯咁啊暫時咁啊叫做及時復出。咁雖然啦，其實之前咁多場即係咁多個比賽咧，其實都俾唔到我哋車路士球迷嘅信心嘅。咁啊，我喺度都講過唔少次啦。自從佢上一季大傷完之後咧，咁啊好似硬係咧翻唔到去佢嘅最佳嘅狀態嘅。咁啊，只不過啦，咁真係冇乜人用，又要輪換嘅時候咧，咁啊暫時啊只能要求咁啊巴迪亞斯搭住艾特拉比奧咁啊擺呢個中堅嘅位置嘅。咁啊冇咗呢個古古里拉，咁正選嘅左閘位咧，竟然咧係擺咗呢個古斯圖上去個噃。咁啊右閘位置咧，咁啊擺咗呢個細查魯巴。咁我哋睇到呢個情況，咁我諗下，咦唔係喎，屌你咩？我哋嘅隊長列斯占士去咗邊咧？今場有出嘅，但係咧正選嚟嘅，而且更加神奇嘅就係咧，今場列斯占士嘅位置咧，竟然擺咗喺呢個防中嘅位置，搭住嘅係摩西斯卡斯道喎。咁啊，哇咁撚有趣嘅咩？前面啦，咁啊高爾彭馬繼續喺呢個攻擊嘅攻中嘅核心啦。咁啊，雖然之前都有講過啦，咁啊其實一路個議會杯嘅分組賽咧都冇呢個高爾彭馬份嘅，咁啊直頭係冇註冊到啦。咁啊去到呢個過晒呢個分組賽啦，咁啊最後淘汰賽之後咧會再註冊多一次球員嘅。咁啊呢個時候啦，咁啊高爾彭馬亦都註冊咗嘅。
咁啊，但係啦，其實大家跟我呢個 session 咧，都應該都好熟悉嘅，就係過去幾個禮拜，其實高爾彭馬嘅狀態都唔算話太好嘅。咁啊，呢個時候仲擺佢上去咧，咁啊有時都覺得係咪真係我哋嘅教頭或者我哋管理層咁着緊喺呢個議會杯度攞到呢個來季歐洲賽嘅資格咧？咁啊，畢竟啦，上個禮拜都有講過啦。咁啊，我哋喺呢個英超嘅爭逐前四，保住呢個保住呢個來季參加歐聯資格嘅位置咧，都真係幾競爭激烈嘅。咁啊，詳情可以聽翻上個禮拜嘅狀況。咁啊，大家都個分數其實咬得好緊嘅。咁亦都講過啦。咁啊，叫做我哋嚟緊失分嘅空間咧，實在係少之又少。咁啊，所以啦，每一場嘅聯賽咧，我哋都咬到好緊嘅。咁啊，同樣地啦，咁啊，如果啦，咁啊，我哋呢個議會杯可以一路殺到落去捧杯嘅話咧，咁至少都可以確保到來季歐霸杯嘅參加資格。咁啊，多一條路都唔算係壞事。咁再加上啦，其實我哋以我哋嘅實力，應該係比其餘嘅議會杯嘅隊伍咧係有絕對嘅優勢嘅。咁當然啦，踢出嚟嘅效果如何，咁啊到時先知。咁但係啦，其實我自己又好啦，又或者係我諗應該無論其他嘅車迷好啦，甚至我諗管理層都覺得呢一個議會杯雖然只係一個第三級嘅歐洲賽嘅杯仔，咁但係面對住我哋嘅嚟緊歐洲賽嘅資格咧，咁啊，再加上以我哋嘅實力，其實係應該要攞到呢個錦標嘅。咁啊，其實就我自己會覺得啦，咁啊，以雙線發展嚟計咧，即係雙線發展嚟計，咁我哋議會杯可以投入嘅資源，其實應該唔使好似聯賽咁多啦。咁但係啦，咁近期嘅個低沉嘅狀態咧，其實都開始有車迷會覺得會唔會陰溝裏翻船咧？咁所以啦，其實睇翻呢個出場嘅正選同埋後備陣容咧，其實都幾令人驚訝嘅。咁啊，雖然嗰場波我冇睇啦，咁但係我哋賽後我哋喺我去開個車屋度傾開都，其實有睇嘅車迷都覺得係哇！屌你咩？今場真係有啲兵行險著咁喎，叫做得翻半隊都唔夠嘅正選人腳落去擺喺呢個議會杯度，出咗半隊後備，再加呢個青年軍提拔上嚟嘅。咁哇！屌你咩？唔係真係咁睇小哥本哈根㗎。咁畢竟啦，大家都仲記得嘅就係其實幾季之前哥本哈根同我哋都係踢緊歐聯嘅啫噃。咁所以啦，呢個正選出咗嚟之後咧，都幾令人嘩然嘅。咁啊，好啦，高爾彭馬擺咗喺呢個攻中位置，咁但係就唔係好有態啦。咁佢兩邊啦，左右翼嘅位置咧，咁啊左翼位咧，咁啊達斯貝利荷爾點解會擺咗佢喺呢個翼位位置嘅咧？因為平時譬如話雖然佢出場嘅機會唔多啦，咁但係普遍主要都係擺喺呢個中場嘅位置個噃。咁點解咁有趣？今次咧唔單止正選上陣，就擺咗喺個左翼位嘅咧，咁真係奇撚怪怪啦。咁啊右翼位置有呢個青年軍提拔上嚟嘅泰利基佐治。咁啊呢個小朋友咧我自己啦，又或者係我去開個車谷去開嘅車谷啦，普遍幾多嘅車迷朋友咧，對呢位小朋友咧都幾有好感嘅。咁啊〜除咗佢拼搏啦，咁啊亦都有肯上腳啊推進啊，亦都同隊友之間咧，即係一隊嘅隊友咧，其實個配合咧都叫做 OK 嘅。咁除咗個經驗同埋腳法仲係需要磨練之外咧，咁其實咧其他嘅表現咧，其實都已經我哋即係車迷之間都覺得呢個僆仔可以成才嘅。咁啊只係需要再執啲技術啊，同埋啲累積多啲經驗，咁啊他日咧都可以係呢個可造之才嚟嘅。咁啊近期佢嘅表現啦，咁啊無論佢係後備落場又好啦，又或者係今場正選又好咧，咁落場個表現咧亦都非常之拼搏嘅。咁
甚至啊咁啊有車迷咧就會覺得，雖然我哋今季就冇咗加拉加咁啊，但係啦咁啊呢位小朋友咧都叫做俾到啲青訓落場嘅拼搏嘅，咁啊希望啊嚟緊佢都仲有繼續有個好嘅表現啦。咁啊支援嘅正箭頭咧，亦都係大 number 嚟喎，76號嘅梅卡。咁啊呢個小朋友啦，咁啊對上幾個禮拜咧，其實都有喺呢個大軍名單出現嘅。咁無論係呢個後備啦，咁啊或者係換人換出嚟嘅時候咧，都有啲機會嘅。咁啊大家都好清楚啦。咁我哋成個成隊一隊咁啊冇咗呢個積遜，冇咗呢個基奧，咁啊變咗咧就正箭頭嘅位置咧，就一個正選都冇喎。咁啊，再加上啦，上個禮拜都有講過啦，我哋冇正箭頭之餘咧，我哋嘅管理層咧，仲將呢個大衛華盛頓咧借翻去呢個巴西嘅山道士度啊。咁啊，所以其實都呢個舉動其實都幾令人難以理解嘅。咁啊，所以啦，咁啊，其實上個禮拜都有講過嘅，就係馬利斯加嘗試有一個幾大膽嘅調動，咁啊將呢個帕杜尼圖一嘢推咗去最前嘅位置。咁啊，只不過啦，今場咧帕杜尼圖咧咁啊唔喺呢個正選名單上面嘅，咁啊係擺咗喺呢個後備席度。咁啊，而且啦，成場波咧都冇出過場嘅。咁係咪哥本哈根嘅能力真係咁差咧？其實咧。有睇場波嘅車迷朋友咧，反映翻出嚟咧就係咁，其實哥本哈根咧咁啊，同我哋幾季之前喺呢個歐聯遇到嘅哥本哈根咧，其實都係跌窩咗嘅。咁但係啦，so far啦，哥本哈根跌窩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車路士嘅都跌窩嘅，而且咧車迷即係有睇場波嘅車迷咧，同我哋講翻嘢啦，其實成場波咧，我哋跌窩嘅狀況咧，比哥本哈根幾季前我哋喺呢個歐聯相遇嘅情況咧，跌得更加之嚴重嘅。咁原因其實不外乎都係嗰幾個問題啦。咁譬如話就係我哋嘅傷兵問題非常之嚴重啦。咁又同埋就係我哋成班都係打後生波啦，冇一個叫做有經驗嘅球員可以鎮得住個場啦。咁雖然今場咧列斯占士咁啊叫做正選上陣，咁但係啦，以佢嘅出勤率咧，咁其實都唔算話太過好嘅。咁亦都可能就係經過咗咁多次嘅傷患，其實佢都有少少俾人感覺上有少少今場有少少就住咁嘅。咁原因係因為佢就住自己個傷勢嚟踢啊，唔好話咁快又踢傷自己又好啊，又或者係佢自己覺得對住哥本哈根唔使出盡力啊，無論係佢自己嘅諗法又好啊，又或者係馬利斯卡對佢嘅戰術指令就話唔使咁上心嘅，咁啊 hold 住少少嚟踢，咁啊呢啲就不得而知。咁但係啦，成場波其實車迷即係有睇成場波嘅車迷嘅反映翻嚟嘅狀況就係，其實咧我哋場波咧整體上咧都算係幾混亂嘅。咁啊無論係前場嘅進攻又好啦，又或者喺中場嘅爭奪又好啦，又或者係我哋詬病咗好耐嘅後防線又好啦，其實都係混亂嘅。咁啊之不過啦，一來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咁我哋嘅技術咁始終都喺呢個哥本哈根之上。咁啊另一方面就係咁啊，今場個落場嘅人嘅其實表現都唔除咗有啲混亂之外，其實咧都有啲鬥心嘅。咁啊，如果大家仲記得上個禮拜我哋仲講過嘅就係喺呢個連續一個禮拜連續2次輸俾白禮頓之後咧，咁其實一隊入邊嘅比較上領袖級嘅一隊球員咧，亦都齊召集晒所有嘅一隊成員一齊就聚集咗嘛，開咗個內部嘅會議嘅。咁啊，安祖法蘭迪斯啊、高爾帕馬啊、我哋正隊長列斯占士啊，就嚟俾人遺忘，佢先係正隊長啊。又或者係比較上大年紀少少嘅，譬如艾達拉比奧啊，咁啊3號門將啦，咁呢個我哋被我哋稱為托兒呢個臭托兒所嘅職員嘅賓迪尼利啦。咁其實都係有個比較上係嘗試係內部嘅
嘗試團結翻內部嘅向心力嘅。咁雖然啦，其實之後對住維拉嗰場都係呢個先開紀錄之下咁落敗，咁但係啦，其實上個禮拜都有講過嘅，就係其實成隊波個向心力咧都 keep 住係喺度嘅。咁所以啦，咁雖然今場個表現其實大家都唔算話太好啦，咁但係啦，咁至少對球隊個球員之間嘅向心力咧都仲 keep 住有喺度嘅。咁而事實上都反映到喺呢個賽果上面啦。我哋喺呢個睇下先嚇，我哋喺贏咗2-1，而且咧係先入2球嘅情況之下咧，咁下半場有少少後防線嘅混亂嘅情況之下，咁俾呢個哥本哈根咁叫做執翻1球嘅啫。咁雖然啦，咁有睇場波嘅車迷咧就話，咁其實咧我哋叫客場贏波咧都算係執到嘅，因為其實去到哥本哈根追翻1粒嘅時候咧，咁其實成場波個形勢咧，其實都幾倒向哥本哈根嗰邊，咁只係叫做暫時叫穩得住個後防線嘅陣腳，咁再加上啦，咁其實喺呢個上半場下半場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馬利斯加即刻嘗試調翻啲一隊比較上係正選啲嘅人腳落嚟，呢個暫時希望可以穩住個勝局先嘅。譬如話下半場出翻嚟已經換走咗呢個巴迪亞斯啦、卡斯道啦，同埋呢個打前鋒嘅梅卡，咁高維啦、安素凡迪斯同埋呢個安公古，下半場出嚟就已經即刻上陣嘅。再加上啦，咁其實頭先又或者係幾個禮拜我都有講過嘅，就係高爾帕馬個狀態似乎就真係幾麻麻嘅呢段時間，特別係當呢個積信傷出咗嘅時候，似乎咧變咗咧好似冇咗一個搭檔咁樣咧，無論係佢傳球好似又冇咗個方向啦，又或者好似冇人幫佢拉開個空位咁樣嘅啦。呢個狀況其實喺之後對主場對住李斯特城嗰場咧個狀況更加之明顯嘅。只不過喺呢一場嘅作客呢個哥本哈根嘅賽事算係比較好早嘅狀況啦。下半場中段馬利斯加直接抽起佢將新組換咗入嚟，變咗咧就將呢個達斯貝係可以打翻呢個中間中路嘅位置，左右翼咧就變咗新組同埋呢個安公古嘅，安祖法蘭迪斯可以叫做鎮翻住個中後場嘅位置啦。而且佢今場嘅搭檔隊長列斯詹士亦都對防線嘅指揮都叫做有少少作用嘅。雖然都仲係好混亂嘅情況之下，so far啦，整體上咧成場波算係有驚無險情況之下，作客贏咗哥本哈根1-2。嚟緊呢個禮拜咧就會翻去主場進行呢個次回合嘅賽事嘅。但係之前啦，我哋先翻去呢個琴日啦，星期日嘅夜場我哋主場對住呢個李斯特城嘅英超賽事先。喺呢個創會120週年會慶嘅前夕，我哋翻去英超主場，面對住喺呢個榜尾喺呢個降班漩渦掙扎緊嘅李斯特城咧。原本我哋都見到個牌面咧，始終都係我哋盡佔優勢啦。畢竟我哋雖然近期嘅狀況都唔算話太好，但係咧我哋都仲咬住喺呢個歐洲賽爭奪歐洲賽位置嘅位度嘅。之不過啦，今場其實踢出嚟個表現都唔算話太好嘅。雖然啦，喺賽前記者會咧，馬利斯卡關於我哋傷病嘅狀況咧，有啲 update 嘅。譬如話科芬拿啦，上場其實已經係喺呢個後備席度坐緊嘅。今場咧直接正選上陣。另一個好似好耐都冇聽過嘅傷兵羅比奧拉維亞，今場咧亦都有呢個後備喺呢個後備席上面待機嘅。之不過啦，呢頭咧科芬拿拉維亞叫做可以復出嘅時候咧，
我哋嘅隊長列斯占士咧，咁啊有啲似乎係啲病，可能呢啲傷風感冒嘅病地嘅問題咧，咁啊今場咧又要備戰嘅。咁啊賽後啦，咁啊關於賽後嘅記者會，咁啊馬利斯卡亦都有講啦。高爾彭馬咧，咁啊喺呢個賽前嗰2日嘅操練咧，都係冇同呢個大隊操練嘅。咁啊佢又話咧，咁啊因為似乎佢有啲類似呢個腸胃病嘅問題，咁啊今場咧都係嘅叫做好早就被換走嘅。咁啊成場波咁啊，原本我哋咧都覺得，屌你乜今場高爾彭馬個表現真係好差，叫做可以話叫做好差啦。咁啊連呢個佢最耍家嘅12碼都射失咗啦。咁啊雖然咁啊最後咧咁啊馬利斯卡喺呢個賽後嘅記者會咁啊有講啦，咁原來佢都係帶病上陣，咁啊算啦，原諒你啦。咁啊而且最重要嘅就係，雖然咧我哋今場對住呢個喺呢個護級漩渦掙扎緊嘅李斯特城啊，咁啊只不過咧，我哋只係能夠1球小勝，而且咧其實成場波嘅表現咧，我哋雖然佔盡優勢，咁但係啦，面對住主力防守嘅李斯特城咧，其實我哋有少少又好似之前咁有啲老鼠拉龜嘅感覺嘅。咁啊，馬利斯卡喺呢個賽後嘅記者會咁啊，有講關於呢場波嘅狀況嘅。咁啊，佢嘅意思就係咧，喂，屌你咪出咗個正選陣容，屌你咪完全唔撚同我哋預計嘅一樣嘅喎。咁搞到我哋咧最初嗰段時間咧都有少少拿手唔成勢嘅。咁其實咧嗰場波我有睇咧，咁都唔係最初嗰段時間拿手唔成勢，其實成個上半場咧空有攻勢，咁啊但係咧就始終咧都做唔到一個好有效嘅射門嘅。咁雖然啦，咁啊叫做有個12碼，咁但係啦，咁啊高爾彭馬咧喺呢個對上12碼都射入嘅情況之下，今場第13個咧竟然射失嘅。咁啊而成場波咧咁啊俾我睇到咧，咁高爾彭馬咧都仲係有少少患得患失嘅感覺嘅。咁特別係佢射失球12碼之前咧，咁咧佢擺個波喺個12碼點咧，咁啊喺度扭扭擰擰咁啊搞一大輪，咁啊俾我又好，或者其實一路睇緊嘅車迷朋友都覺得，喂，屌你咪，似乎佢都唔係好有信心。咁而事實上啦，佢真係射失咗呢球12碼嘅。咁啊，只不過好在啦，咁啊之後我哋亦都有入波嘅，咁啊叫做喺呢個主場咁啊，叫做攞足3分，咁啊唔會破壞我哋嚟緊呢個120週年會慶嘅慶祝活動嘅 mood 嘅。所以我哋先翻返去睇翻我哋今場排個咩陣出嚟先。咁啊〜賽前嘅咁啊有呢個外媒消息就報道啦。咁啊近期咧咁啊都係俾呢個菲力佐贊臣做呢個聯賽嘅正選門將嘅。咁啊亦都有外媒消息，外媒嘅朋友就問呢個馬利斯卡，喂，屌你老味，係咪唔再用山齊士咁啊叫做打呢個聯賽嘅正選咧？咁馬利斯卡當時咧都叫做講下笑咁講啦，山齊士，你想正選嘅話，睇光個頭，咁啊，我俾你正選啦。點不知咧，今場咧真係俾山齊士正選喎，而且出到嚟個畫面咧，佢真係剃光咗個頭喎。喂，屌你尾！咁啊，雖然啦，咁啊，呢個笑話咁我唔知係真係假啦。咁但係啦，山齊士嘅個出場咧，咁其實都幾令到今場我哋睇嘅車迷咧覺得，喂，唔撚係嘅話，喺呢啲咁重要嘅時候，對住李斯特城呢啲榜尾分子，應該係要屌你尾要大炒嘅喎。咁仲要揾個唔係咁穩陣嘅山齊士走嚟，但係一個唔該俾李斯特城執到雞咪撲街。咁啊，雖然你都可以咁講嘅，就係菲力佐贊臣其實都唔見得話太過穩陣噶嘛。So far，譬如話，如果近期咧咁啊借咗佢呢個般尼茅夫嘅機拍咧，咁啊真係最穩陣啦，連續幾場咧都有呢個 clean sheet 嘅。咁啊呢啲佢可能今季完咗之後再諗下究竟點樣搞啦。咁啊今場咁啊個防線咧，咁亦都有啲奇怪啲嘅選擇嘅。咁啊，就好似頭先所講啦，咁啊，科芬拿今場嘅正選上陣，咁啊，只不過咧，佢又唔係搭住高維嘅喎，而且咧，高維個搭檔咧，今場咧竟然咧又搭翻住艾達拉比奧擺呢個中堅位置嘅。咁啊，科芬拿擺咗邊度咧？擺咗右閘位喎，即係頂咗呢個列斯占士個位喎。
咁啊，古古里拉咧，咁啊經過上場咁啊對住作客哥本哈根咁啊叫做輪空咗休息咗一場之後咧，今場翻去呢個正選嘅位置。咁啊，其實睇到呢個後防線嘅擺法咧，咁其實都心水清嘅車迷都睇到啦，好明顯就馬利斯加係要將呢個古古里拉喺呢個進攻嘅時候推前。收窄呢個閘位嘅位置，咁變成咧後防線咧變咗三中堅，咁啊阿達拉比奧喺中間，咁啊左邊高維，右邊科芬拿，咁啊防線咧咁啊似乎咧都叫做穩陣嘅。咁啊中場啦，咁啊繼續係呢個安素法蘭迪斯搭住卡斯道，呢個就正選嘅不二之選啦。咁啊再加上如果古里拉推前咗嘅話，就變咗有3個中場嘅位置可以中場嘅位置可以叫做除咗攔截呢個李斯特城攻勢之外，亦都可以多一個人腳咁啊參與呢個進攻嘅。咁啊前面啦，高爾帕馬繼續喺呢個正選嘅攻中位置。咁雖然啦，亦都係個狀態都係麻麻地嘅情況，咁但係咧其實又去翻同一個問題，就好似真係冇乜邊個可以勝任到佢呢個攻中位置喎。咁無論為上一場對住呢個哥本哈根嘅達斯貝利荷爾，其實主要係偏向比較上係工兵型啲，或者比較防守啲嘅。你想佢有啲創造性咧，難啲噃。咁又或者係用呢個安安古，咁安安古今場咧亦都有上陣，咁但係啦，咁擺咗喺呢個偏左路嘅位置嘅。咁啊右邊咧就新組，咁啊變咗就叫做踢翻一個比較上佢安安古比較上舒服啲，亦都係比較上輕鬆啲嘅位置。咁啊又去翻同一個問題嘅，就係咁冇一個合適嘅選擇擺呢個攻中位置，咁唯有繼續用住呢個高爾帕馬先啦。即使佢個狀態到而家都仲係低沉得幾緊要嘅。咁啊前面啦，咁啊上個禮拜對住修咸頓，咁啊馬利斯加咁啊嘗試將呢個帕杜尼圖推到上去正前鋒嘅位置。咁啊今場再嚟多次啦，照版主本，反正呢個李斯特城都係呢個榜尾嘅位置嘅。咁啊我哋再照版主本再做一次，將呢個帕杜尼圖擺咗喺正箭頭嘅位置嘅。咁啊成場波其實咧，咁啊一來我哋就主場啦，咁啊而且啦，咁啊一個比較上快樂啲嘅氣氛。咁啊雖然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咁啊馬利斯加就話：喂，屌你阿尾李斯特城個正選出咗嚟之後，有少少打個突嘅。因為咧雖然啦，咁啊喺呢個live score 佢出嗰個排陣咧，其實咧李斯特城打呢個3-4-3，咁但係咧其實踢出嚟咧就俾人好容易就睇到佢係三中堅，再加將2個翼位壓到好後。咁啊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其實佢哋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喺呢個防守嘅喺自己個半場嘅位置。咁啊叫做團重兵喺呢個自己個半場嘅後做一個防守。咁啊反唔反擊到係另一回事。咁至少啦，對弱隊嚟講可以擋得住我哋主場嘅功力咧，先係最緊要嘅。咁而事實上啦，咁啊其實今場波其實大家雖然咧我哋睇到嘅就係我哋嘅前場嘅中前場嘅球員嘅表現咧，其實都唔差嘅。譬如話帕杜尼圖一路keep 住喺一個好多走動嘅跑法啦。咁又或者係今場安安古同埋呢個新組其實跑動都係多嘅。咁啊之不過啦，咁啊無論係高爾帕馬低沉嘅狀態又好啦，又或者係個球員之間個特別係前場嘅隊友之間個默契，始終都仲係爭啲嘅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有幾個餐市咧，都係好完全唔近磅嘅情況之下咧，咁啊自己射失咗嘅。咁啊雖然啦，咁啊22分鐘，咁啊新組有一次咧喺呢個右路嘅發揮，咁啊帶住個波喺呢個禁區入邊遊走嘅時候咧，咁啊俾呢個
李斯特城嘅球員咁啊勾跌咗，咁啊球證咁啊指咗12碼嘅。咁其實咧之前咧其實都有幾個比較上有爭議嘅犯規，咁啊只不過啦球證咧亦都冇任何指示 ，VR 亦都冇任何指示嘅。咁啊今次咧咁啊比較上明顯地咁啊叫做踢跌咗新組嘅情況之下，咁啊球證就指住12碼位置。咁原本啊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打破呢個僵局嘅機會。咁只不過啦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今場彭馬個表現咧，咁似乎咧唔單止係患得患失咁啊，而且咧咁啊喺處理呢個12碼嘅情況嘅時候咧，咁俾人一種感覺就係，咦，似乎佢自己都唔係太有信心咁樣個噃。咁啊，而事實上亦都係啦，咁啊雖然咧搞咗一大輪咁啊，但係啦咁啊正式射嘅時候咧，咁啊竟然俾呢個李斯特城嘅門將咁啊捉到路，咁啊直接撲出咗呢個12碼嘅。咁啊咁大好嘅機會咁啊 miss 咗嘅話咧，咁其實無論鏡頭影到佢個表情又好啦，又或者係其他隊友嘅上田安慰咧，咁其實都好睇到今場居彭馬表現真係非常之麻麻地嘅。咁啊唯一叫好在咧，咁啊其實其他嘅球員咧都叫做可以叫分擔下少少居彭馬嘅能力嘅。咁譬如話今場嘅安古啦，咁啊擺翻佢喺偏左路嘅位置，咁啊今場咧踢得比較上生猛啲嘅。咁啊同樣啦，頭先都講啦，帕杜尼圖個喺前場嘅走動啦，又或者係安祖法蘭迪斯今場個表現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咁啊喺呢個中場線嘅位置，咁啊叫做控制個波嘅能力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啦。咁啊雖然啦，其實成個上半場我哋有幾球嘅攻勢都無功而回。咁啊甚至有一球咧李斯特城嘅攻勢咧，咁啊山提士咧幾乎有擺烏龍，咁啊將個波撲出嚟嘅拍出嘅時候咧，咁啊撞到艾達拉比奧，咁啊反彈翻轉頭，咁啊好在咁啊叫反彈去呢個門楣嘅位置，咁啊彈開咗，咁啊唔會又一次咁啊甩碌嘅啫。咁啊下半場出翻嚟咧，咁啊似乎咧咁啊馬利斯卡咧亦都俾多少少嘅指示，咁啊面對住李斯特城嗰種主守嘅方法咧，咁嘗試啦，叫球員特別係呢個前場嘅球員啦，更加多啲嘅走動，亦都係嘗試下拉開多啲嘅位置嘅。咁啊，只不過咁啊一路都要去到66分鐘，咁啊下半場中段嘅時間，咁啊喺呢個李斯特城嘅半場，咁啊爭奪緊個波嘅時候咧，咁啊個個喺度望住個波咧，咁啊又一次啦走漏咗呢個古里拉。咁啊對上一場嘅聯賽，咁啊有係咪佢入波咧？我望一望先。係啦，對上一場即係上個禮拜對住呢個修咸頓，咁啊亦都有入波。咁啊今場咧亦都差唔多喺同一個位置。咁啊今次咧就呢個安祖法蘭迪斯，咁啊望到佢無人看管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交一個斜線，咁啊俾古古里拉。咁啊古古里拉由望到個波過嚟攞到波再起腳嘅時候咧，周圍都冇一個李斯特城嘅球員喺度喺佢身邊嘅。咁啊亦都算係幾乖，反應夠快，亦都乖巧地即刻攞到個波就射嘅情況之下咧，下半場66分鐘，咁我哋終於打破咗呢個僵局1-0啦。咁啊再一次啦，喺我哋中前場都有啲啞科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又係要靠我哋嘅後衞去入波嘅。咁啊有車迷咁啊睇完呢球咧，就喺我哋去開個車，我哋又講啦，都叫做延續到我哋車路士咁啊有呢個大都市衛嘅傳統，咁啊 keep 住後衞都有波入咁啊。好在啦，亦都係叫做古古里拉呢一球啦，即係一球救全家。咁啊入到波之後咧，咁啊馬利斯加都見勢色唔係太好啦，咁似乎我哋嘅攻力咧都唔係話非常之好，亦都壓制唔到呢個李斯特城嘅情況之下咧，好快脆咁啊將呢個細查魯巴同埋呢個泰利基佐治咁啊換入嚟，咁啊換走嘅咧竟然係呢個高爾爬馬同埋呢個科芬拿嘅，咁啊叫做一個換一個啦。
咁啊，亦都係咧，繼上一場啊嘛，對住哥布哈根作客嗰場嘅議會杯賽事啦，咁啊，再一次啦，咁啊，居然爬馬冇太嘅情況之下，咁啊，馬利斯加終於都肯早少少咁啊換佢走，咁啊叫做俾多啲時間佢唞下啦，咁啊，亦都算係比較上好彩嘅就係咧，咁啊，今場嘅對手李斯特城咧都係呢個榜尾掙扎緊，咁所以其實成場波咧組織到有效嘅攻勢咧，唔算話好多，咁啊，主要都係靠佢哋嘅華迪啊，咁啊華迪咁啊叫做可以交到啲攻勢出嚟，咁啊，但係咧都唔係太肉嘅，咁啊所以啦，咁啊叫做啦，咁啊球證都好補咗6分鐘之後吹緊完場，我哋叫做啦，咁啊喺呢個主場嘅情況之下，咁啊1-0咁啊小勝呢個榜尾嘅李斯特城，咁啊至少唔會喺呢個120週年會慶之前咧，咁啊輸波，咁啊算係咁啦，係嘛？咁但係咧開心還開心啦，咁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嚟緊呢一個禮拜咧，咁啊有一場硬仗嘅，咁啊除咗週中我哋主場對住呢個哥布哈根嘅議會杯嘅賽事，咁啊可以決定到我哋可唔可以繼續議會杯嘅晉級咧？咁最大嘅難關咧就係我哋嚟緊呢個週末，咁啊作客阿仙奴嘅倫敦打比，咁啊阿仙奴咁啊仍然持續喺呢個爭標嘅位置啦。咁雖然其實都俾呢個利物浦咁啊叫做放甩咗一段距離，咁啊但係啦，以而家阿仙奴嘅能力，咁啊不得不睇少嘅。咁啊再加上其實我哋近期嘅狀況都唔係話太好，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嘅，咁啊積遜嘅缺陣其實都幾令到高爾爬馬個表現咧，咁啊大打折扣嘅。咁啊但係高爾爬馬咧，咁啊仲要等到完埋嚟緊呢個呢個月嘅下半段噶嘛，呢個國際賽期之後，咁啊先至會睇到積遜嘅復出嘅。咁所以啦，咁其實喺人腳都仲係好短缺嘅情況之下咧，其實車迷之間咧對嚟緊呢個週末嘅倫敦打比咧，普遍咧都比較上係負面嘅睇法嘅。咁最多咧都係話屌你咩，唔使輸執到1分都當贏啦。以我哋而家嘅狀況嚟講，咁啊亦都有車迷朋友就覺得咁不如屌你咩直接放多啲精力喺呢個議會杯度，確保到我哋可以奪標，而且用呢個途徑可以攞到下季歐霸嘅外圍賽參賽資格啦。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咁差呢？咁我哋睇翻呢個積分榜啦，我哋而家28場49分，仍然係排緊第4位嘅。咁啊，只係少呢個第3位嘅諾定咸森林2分，亦都係多呢個排第5嘅曼城2分。咁啊，雖然啦，就好似我上個禮拜所講啦，其實由呢個第3位去到第11位，咁啊其實咧都只係爭十零分嘅咧。譬如話諾定咸森林51分，我哋49，之後咧跟住咧曼城47，白禮頓46，維拉45，般尼茅夫同呢個卡素44，富咸42，水晶宮啦去到最底啦，已經歐文達39啫，都係即係同我上個禮拜所講一樣啦。咁啊其實爭呢個歐洲賽席位下半段嘅位置咧，都係一個比較上咬得好緊嘅狀況嘅。咁啊，先唔好理領放嘅利物浦啊，同埋呢個阿仙奴，咁剩低嗰2個嘅歐聯位置，再加個歐霸杯嘅位置咧，都真係爭崩頭嘅。咁啊，而且你仲要諗下後邊，譬如話曼聯近期個勢唔係話太好，但係你難保佢可以上得翻嚟，因為其實佢而家都只係34分。如果佢連勝幾場我哋頭先所講嘅對手其中1-2個叫做有啲失分嘅狀態，難保一係曼聯可以上得翻去，至少攞到個歐霸嘅位置都唔出奇嘅喎。咁啊，所以啦，咁啊一路都講緊嘅就係我哋呢段時間聯賽失分嘅空間就少之又少。咁啊喺呢個議會杯嘅淘汰賽咧，咁啊
今個禮拜咁啊叫做好少少啦，可以攞住一個領先嘅優勢翻返去主場踢一個次回合。咁啊，但係之後會唔會有啲再晉級之後會有有啲比較上更加難踢嘅對手，譬如話有復甦嘅安東尼嘅貝力斯啦，咁啊真係難講啦。咁啊，所以咧暫時啊，呢個禮拜都叫做除咗阿仙奴嗰場似乎有少少和咗就當贏嘅狀態之外咧，咁啊我哋都仲叫做可以比較上樂觀地等待，咁啊叫做過埋3月尾呢個國際賽期之後，咁啊積遜嘅復出啦，咁啊亦都有其他嘅球員嘅狀態，咁啊叫做提升翻啲，咁啊譬如話已經傷愈咗嘅拉維亞，咁啊呢一場都仲係繼續係呢個坐住呢個後備席嘅，咁啊會唔會喺嚟緊主場對住哥本哈根嗰場嘅要咩賽事俾佢正選上陣叫做預賽於操咧？咁啊好快脆就知道啦。咁啊今個禮拜就講咗咁多先啦，咁啊叫做一個比較上愉快嘅氣氛，咁啊迎接我哋創會120週年，咁啊希望可以將呢個歡樂咁啊一路帶到去今個禮拜尾，咁啊作客阿仙奴嘅倫敦打比，希望有個好嘅表現啊！因為其實雖然咧大家聽我講，咁啊車迷對今個禮拜嘅倫敦打比似乎比較上負面嘅期望，咁但係啦，其實有車迷會覺得對住一啲比較上主攻嘅球隊，其實我哋未必係一個樂於處於一個劣勢嘅狀況嘅，咁反而啦，譬如話對住李斯特城呢啲咁啊團重兵喺後防嘅，我哋前面嘅翼位特別係翼位嘅球員咧就冇乜空間發揮，咁啊最後結果係點？我哋下個禮拜就知啦。所以咧，我哋今個禮拜就講住咁多先。多謝大家收睇收聽，多謝大家支持我哋車路士。咁啊，記得啦，咁啊，多多支持我哋要時報。咁啊，我哋嚟緊又有呢個急需一嚿為數唔細嘅錢，因為搬遷我哋嘅寫字樓啊，studio。咁啊，希望大家咁啊多啲支持我哋時報，咁啊買多啲我哋嘅產品，亦都記得訂 Prime， 咁啊支持我哋繼續運行落去嘅。咁啊好快脆嘅啫，我哋應該好快脆，我哋就要會搬去呢個新嘅 office 同 studio。咁啊我哋可以繼續喺呢個網絡之中同大家見面。咁啊我哋下個星期再見，拜拜。